而家又係我微微煮食時間。今日我煮嘅係蠔汁茄子炆米粉，材料有蠔油適量、茄子1條、米粉50克。首先我哋係會將嗰啲茄子切一段段，然之後用水浸住，浸完之後我哋鋪張紙巾，防止佢生鏽。我哋首先係熱咗個鑊，熱完鑊之後我哋關火，關完火我哋落嘅油係比較多少少。落完油之後我哋放上茄子，放上茄子嘅時候我用中火煎佢，煎嘅時候要蓋上鑊蓋，讓佢有水氣回鑊，唔會太乾。煎到茄子兩面金黃嘅時候盛起。我哋嘅汁料係有蠔油1湯羹、生抽老抽各半湯羹、鹽糖適量嘅滾水凍滾水。米粉1個係50克。我哋米粉焯嘅時候焯佢2分鐘，焯完2分鐘之後我哋唔需要過冷河，因為我哋一陣間直接回鑊的。我哋煮個汁嘅時候放入啲汁料煮嘅時候我哋同樣係蓋上鑊蓋，蓋上鑊蓋讓它容易煮滾些。當佢煮滾嘅時候，我哋就放下啲米粉茄子回鑊。我哋當啲米粉茄子回鑊嘅時候，我哋就讓佢吸收啲汁料。吸收咗汁料之後，我哋一陣間就攪拌均勻。攪拌均勻咗之後，我哋就將佢盛起。盛起嘅時候，我哋就撒上芝麻。撒上芝麻，呢個蠔汁茄子炆米粉完成啦。天時熱食都幾好㗎，唔會太入口。大家有興趣不妨試下啦。個茄子腍腍滑滑，米粉爽爽口口。天時熱，大家都幾適宜㗎。天氣太熱了，大家有興趣不妨試下啦。